好，大家又翻到嚟 Pokemon 嘅《巨鳥寶石》。咁上集讲到咧，就是、一大轮嘅一啲嘅剧情啦，一大轮嘅剧情，差唔多十几分钟嘅剧情啦。咁啊，得知到咧，我就系呢一个嘅《巨鳥寶石》嘅救世主啦，吓、啊。然之后咧，那个目标就系向彩虹火箭兵团咧，就去歼灭佢哋啦，系啦，阻止佢哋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要踏上呢个旅程啦。啊 ，OK。咁应该系咧，打《巨鳥寶石》嗰段啊，唔系打彩虹火箭兵团嗰度咧，就应该系。之后的事啦，呢、這个只不过是倒叙法啦，使用咁啊，依家就系慢慢开始冒险的时间嚟嘅 ，OK？ 咁啊，呢度冇咩特别的剧情嘅话咧，我哋就直接飞啦，可以啊，都系捞拉斯呢个蛇纹熊捉佢啦，啊，非常之普通的一个咩啦，之后去呢度 ，OK？ 揾天才训练家，好啦，上集讲到就系、是。佢话打嘅时候会有分经验俾其他重拿，我唔系好觉有啊。呢度就冇分经俾佢嘅。咁据我所知咧，冇黑鹰啊，应该唔使升住啦。因为第一个道馆系岩石嘅道馆，我话奇异种子应该打赢嘅。OK 喎，既然有呢啲咁嘅嘢，咁啊 OK 啊。好、哦，撞啦！升个三咧，非常好啊。撞啦！我去收。小戰雀，惡骨燕，好一路行啦嚇。OK， 應該唔好難打啫。我諗第一個道館係嘛？求菇，哇頂！啊輸咗咩？唔緊要，應該哇頂！呢啲咁嘅僆仔同我食藥，呢咁嘅僆妹，哇搞錯啊！又唔放得幾重呢度生長。喂，啦，佢加完能力值之后食药喎，哇，真系恶到啊呢条，哇，打唔赢呢只，我用我都系草系嘅，我除非我有飞人技啊，飞人虫，唉，咁真系要升咩啦呢度？不应啊，应该唔使升住啦，因为冇办法，我要升只雀仔，啊，升只冇黑鱼，升到有飞人技嘅时候，我哋就可以完啦，啊，有飞人技嗰只咁啊。嗰只咁嘅精灵球准备受死啦！电光石火呢啲唔系好得，唔系好得嘅，只不过飞行技打草系不可或缺嘅技能啦。电嗰只，电光石火嚟啦，百合金娃娃，唉走啊呢、這个唔打，见到依唔想打呢啲咁嘅队，呢啲咁嘅精灵，呢个都可以打嘅。啊，其实应该打恶骨炎。因为龟二三咧，应该两下打死系啦。OK， 迟啲应该都系要打双打为主啊。我谂彩，我谂呢一只救命六宝石应该都系多数都系双打咯，多咯。因为连街场打唔系街场，即系撞鬼都撞到双打咧，咁迟啲打一啲冠军可能都要打双打。有啦，飞人技，有飞人技嗰只精灵球准备受死啦。其他几劲，好顺利搞掂啦！呢度森林系虫系，所以都系照用。等等，唔好急住入去啊！太危险啦！野生精灵咧生活喺森林啊！哦、大木博士、啊，好啊！大木博士啊，啲人咧都叫我咧精灵博士啊！我嚟自关东啊，为咗调查咧异常嘅洞穴啊！等先，你手上土监嚟啊？哦，你系封原地区嘅土监组所有人啊？所有者，俾我睇下土监先。嗯，叫我七隻精灵捉我零隻精灵系嘛？快啲去咧草入边转下啦，仔细咧揾精灵啦。哦，你个名系呢个名啊？哦，原来系咁，原来系咁。小田卷咧交俾你嘅博士啊，交俾你嘅博士，交俾你嘅图鉴啊。既然咧你喺度收集同埋完成图鉴，我送你一份礼物啦。选一只喜欢咩啊？红色、蓝色嘅西湖啫。色系咩啊？拍档比加超。哇！受电系嘅时候会恢复 HP， 等下先。如果蓝色系咩啊？衣背啊，哦，加密防减特工系一定噶，试下先。有咩？哦，本系技能威力强化，咁梗系要本系技能威力强化啦。加速度减密防逃跑，其实比加超好啲定系咩咧？加密攻减速度 ，OK。
冇变化，本体技能增加，慢吞吞呢啲都系唔得啦。如果呢只应该系冇得进化，我相信。咁所以咧，应该系要用翻呢一个样貌啦。OK， 我哋试下睇下探索啲咩物，探索呢啲靓嘅特性先，靓嘅性格先。点解又加特工减物防？可唔可以唔好减防？医护咁低防，仲要减防？危险预知、哦，蒙特星嚟喎，有个，因为佢逃跑适应力仲有个危险预知，所以佢系有三个特性啊呢度。哇，女仔、哦、，OK 就要女仔加速减物防，就咁。费事烦啦，呢个系咩啊？地上见唔到嘅嘢喎，啲隐藏道具啦，真系。好、哦，重系啊，死喺我嘅武黑鹰底下啦。OK， 其实雀仔系嘅精灵咧，雀仔属性嘅精灵咧，系咪一开头都要捉噶啦？因为好多时都系好多时一开始咧就已经系打虫系或者草系，点突然之间有咁多药嘅？呢、這个系呢、這个系啊边个啊？系咪丹特啊？阿吉新任屠教嘅拥有者系嘛？我见到你个未来咧充满坎坷啊，送俾你啊！哇，好串喎、啊、你都，祝你冇枪，冇运枪龙食蕉啊你！见到我坎坷，我救世主嚟喎呢个呢、這个版本入面嘅，你居然话坎坷你啊，真系坎坷啊！见唔到我系救世主，日照啊！影分身呢啲梗系要啦，咁犀利嘅技能。好，下一招就唔要撞击，之后要网撞，咁就搞掂啦。有冇见到蘑蘑菇啊？我真系好中意蘑蘑菇啊！本来谂住偷袭你，但系睇你咧，好似想俾你铲华森林咧，留一世啊！等你咧，唔好出去，等唔切你出去咧，我就入嚟啦。就系你个德文研究员，将资料交出嚟。哇！你即你份子先救命啊！你知道自己做咩啊？你要保护佢啊！你系靓仔啊，同水舰队作对都唔系好下场啊，水唔同啊。哇，不过呢只有啲难搞。唔系，呢只我一下打死可以。两下 ，OK。进化咯，冇黑料喎。咁同水舰队作对，你个胆子不小，再嚟追斗啊，再嚟战斗一次。虽然咁讲，但我冇精灵啦，已经。OK， 今日先放过你，俾个超级球。OK。威下。系个威效，哇！啲嘢冇黑鹰应该系作为我之后嘅战力，应该系非常之强劲、强力嘅战力。叮呢、這个咩啊？叮当、铃铛，好。OK， 哇！冷水喉、哦，正、哦！一见起冷水喉我就谂翻起之前我用马骝队过关。OK， 我执一执嘢先，双药。伤药有冇用咧？呢度我唔知啊，因为我唔知佢系咪真系冇得食药。哇！呢啲虫打死咗系多多兵先，呢个催眠啫。次轮，我催眠唔到佢啊，定系佢快过我？吵闹，输，佢瞓唔到觉喎，佢好似我见到啊，佢系唔中定系瞓唔到啊？呢度我冇睇到，一阵再嚟个。呢度真系呢度用火打啊，真系好多用火，用火冲打应该可以打死晒，因为佢齿轮同埋冰又系怕火嘅，唔公平啦！呢度对我草，虽然一阵间岩石对我嚟讲有利啊。好啦，我睇下先，呢度用翅膀打呢只，即系催眠只冰。哇系，啊中啦中啦中啦！咁即系话头先两次都唔中啊？唔系啊嘛，认真真系喎，顶！头先两次都唔中喎，真系白痴嘅呢度。搞点啊只？猛撞喎，学咗先啦呢度。呢度打佢啦，猛撞边边佢。好，好 ，OK， 进化奇异草。我果然系呢一个最黑仔嘅人。我嗰日玩 Pokemon 最黑仔嘅我系。乜都唔中，啲命中真系阴功咯。九啊五又唔中，跟住碎粉系75，系嘛？睇下先。75又唔中，好凄惨，太凄惨啦！实在我攞个劈树先呢度，基本上已经系
已經係習慣啦，已成。跟住攞埋嗰個先制之爪，呢度好啦。呢度係有改過嘅一啲建築嘅一啲嘅建築物啦，同埋一啲樹都有改到啦。OK， 我哋直接試下打到古塔塔，打唔打贏啊？嚟自精靈聯盟嘅温馨提示，請勿在背包攜帶能夠直接進行治療或者強化道具。當前你嘅背包不符合相約，會唔會踢翻我出去喎 ？OK， 咁即係點啊？唔俾人用相約咁久嘅咩？唔緊要，我哋要咁樣掟翻入去啲藥，真係好麻煩咁樣。解麻藥，我頂解麻藥又唔得，食屎啦你！我頂 PP 都唔得 ，PP 都屬於補劑都啱嘅，合理嘅。你唔好同我講一陣樹果同我都要收啊，都要沒收啊。哎，得啦啊，終於搞掂，走走先。好，呢度唔錯嘅，因為威嚇佢，然之後再用鞭打佢，幾好啊呢、這個戰術。哇，呢只岩石打磨，鞭死啦！岩石打磨，泥有巨人，照用呢只啦。泥有小人，哇，小灰怪喎，小拳石，住奇异草打。好啦，然之后到杜鹃，准备受死啊！杜鹃，哇，咁多只虫啊，见到都真系觉得不妙啊！哇，岩石风喎，仲有万干要啦，唔要撞击。沙基拉，哇，佢唔俾换重喎、啊。好恶喎、啊，都唔俾换重嘅话，有啲难搞喎、啊。系输啦咁就，输啦咁就，佢唔俾换重喎、啊。OK， 如果佢俾换重嘅话，都仲有得玩。好啦，嚟啦，呢度即刻转沙堡、岩石。等先，呢度催眠啦、啊。哇，好鬼痛啊，黐线！记一记好似稳阵啲，系唔记好似好啲呢度。咦 ，OK， 影分身先，我影分身先。哇哇冇啊！哎 ，OK OK， 再嚟多下。哎顶，咁都中。好，冇办法啦呢度。呢度过一过，过咗先。学咗招吸收再同佢打，应该有吸收啊。咦，如果系咁，我要用奇异种子出嚟，奇异草出嚟，好似有吸收喎，记得奇异草或者奇异种子应该学到啊，系咯，系有吸收嘅啫。功夫油，呢啲猫，呢啲鱼，呢啲嘅叫咩啊？即系嗰啲撞到嘅地方，其实都同以往嘅差唔多啊。好。呢、這個度係佢除咗改咗一啲人物嘅顏色嗰啲衣著之外，就冇咩特別啦。哇！頂自爆呀屎，飛快刀照用啦，飛快刀高攻啲，雖然就95，冇辦法啦呢度，有咩學咩啦。猛撞催眠，猛撞啊！一下醒，你冇搞錯。好，既然學咗飛快刀，我哋就可以直接打啦。應該哇，火斑貓喎。剛才突然之间醒唔起个字点样读，即系突然之间醒唔起咧，应该点讲？就系啲精灵嘅分布啊！突然之间唔记得咗点讲。精灵嘅分布同以往旧月六宝石三玩过嘅都差唔多啊。好，有飞越快都应该打赢啦啩？啊啊！我顶啦，吹佢！起草仲唔系最强嘅呢度？吸头盖龙呢度应该直接飞快都死得，喂顶唔系头锤佢，哇系，哇火拳，你识火拳，大镬啦咁就呢度，唉，装个先制之爪先，其实呢度神奇糖果都有用喎，系啦，系咯神奇糖果有用呢度。不过我觉得我应该赢到嘅呢只嘢，斋用飞叶反应可以屈死佢。我顶啦，记住，
對佢，跟住飛快刀佢，佢喺度屈屈家防屈鐵壁嘅佢喺度，但係唔緊要啊，我亦都可以屈呢一幾身種子嘅。呢度吹佢一下啦，哇燒傷，食屎啦咁鋪，吸啊呢度，唔好醒住，瞓多玩瞓多玩 ，Oh my god！喂，唉，真系我搞呢度。我谂我掉晒啲神奇糖果俾奇异种子，应该奇异草应该可以赢。我谂呢度已经打得咁快啦，香甜气息，催眠佢啦，准备受死啊你！你一个个都有树果啊，呢班友，无视破甲啊佢，催眠佢先。哎，我快过去喎，依家啊，咁就搞掂啦。朝北鼻就咁飞快都赢啦，系嘛？搞掂，好胜利啦，赢咗道券啦，2000蚊岩石徽章、岩石风同埋好 ，OK， 抢我包裹 ，OK。我头先见到呢度好似有招式机攞，哎，帮你攞嘢，唔得闲，我要攞招式。我要攞呢个点到即止，都会打好啦。咁我入洞打埋佢嗰个咩啦？奇草啊，因为我唔知佢系咪用嗰只，嗰只水系嗰只嘢，地鼠到呢度啦。我买只海鸥，小皮，连连珠，精灵球。啊，呢只死得啦！无我海又仲死得快四倍，虽然嗰只头先嗰只都系啊，即系头先喺森林打嗰只都系咁样。OK， 超级球德文大五啊，好，然之后就要去，诶，呢个系手环啊，大比鸟石 ，mega 石啊，系，我哋要拣一只 mega 虫喎。虽然上集讲过应该有机会揀大针锋啦，但系用过好似再用就唔系好合我嘅原则。不过其实奇异种子我都系用完又用，用咗好几十次。小妖啊，小妖呢啲系不值一提嘅家伙啦，火箭鸡都系飞越快刀嘅啫。阿顶死咗添，好没问题啦，用呢个武黑鹰就应该打赢。呢啲咁嘅蛹，白竹弓 ，OK， 好快啊，系咁撞怪，跟住佢又要威吓嗰下，即刻塞住条，好，千里，喂顶啊，佢咁得快得滞，冇睇到佢讲乜。好，佢好似调个位嚟啊。好似冇，冇调位，只系改咗一啲建筑啫吓，只改咗一啲建筑。好啦，好，咁暂时今集时间喺呢度先啦，咁啊下集继续剧情。咦，呢度真系改过嚟喎，出现一个洞穴。哦，哇，拳海心。哦，呢度啊真系改过嚟啦，左手边啊多咗一个不知名嘅地方，望下先。船只暂时未旅行，未开行。呢度咧，呢度都冇嘢嘅。好啦 ，OK， 咁我哋今集成日呢度先，我哋下集继续去谂下睇下用啲咩重啦，同埋就系继续剧情好。咁啊，中意嘅咁我 like 啦，帮我未订嘅话，记得帮我揿个订阅。我哋下次再见，拜拜。